大家好，我係 ESG Connect Program 嘅負責人，我叫 Kit 咧。今日好榮幸嚟到可持續發展國際論壇裏面，邀請到其中一位獲獎銀髮友善服務嘅企業啟盛管理服務有限公司嘅助理董事葉雅文小姐，你好。OK。同大家分享一下咧，佢哋咧企業咧有啲乜嘢銀髮友善嘅舉措嘅喎。作為一個物業管理公司啦，咁我哋一直都好努力咁樣去創造一個關懷共融嘅生活環境啦。喺硬件嗰方面咧，我哋啟盛管理嘅物業咧，好多都已經安裝咗一啲無障礙設施嘅。咁而亦都有一啲商場嘅唔同嘅出入口咧，其實亦都安裝咗一啲我哋俗語叫做天使盒子嘅藍牙定位裝置。咁假使有一啲腦退化嘅人士啦，真係走失咗咧，我哋都可以幫到手咯。咁而喺服務嗰方面咧，我哋嘅啟盛嘅同事咧，其實都特別留意一啲老人家佢哋嗰個生活嘅。咁點解咧？因為有一啲長者佢哋係獨居嘅長者，咁佢哋就喺生活上面都有特別需要。咁我哋咧就會派啲同事啦去照顧佢哋，同埋探訪佢哋多啲啦，亦都會咧同唔同嘅社區機構咧係有一啲合作嘅。咁亦都會想我哋啲同事咧鼓勵佢哋咧就係參加多啲一個長者嘅活動啦。咁長者嘅一啲社區嘅活動，咁令到佢哋咧親身去到感受翻究竟長者嘅需要係啲乜嘢。好好啊！咁借住呢個機會啦，都想再一次咧恭喜咧你哋去獲獎啦。另外咧都想知道可唔可以 Emily 分享一下咧你哋得獎嘅感言啦，同埋未來有啲咩發展方向咧？咁首先我哋啟盛啦得到呢獎項啦，我哋都好榮幸啦。咁得到大家嘅肯定啦，同埋支持啦。咁但係我哋覺得咧其實去創造或者去建立一個銀髮友善嘅社區咧，其實係一個過程嚟嘅。咁我哋都需要咧社會入邊唔同嘅持份者咧，其實一齊去合作嘅。咁而喺我哋今次攞到呢啲獎項咧，其實只不過係一個責任開始。咁所以咧我哋都好希望咧，其他社會上面其他嘅企業咧，都能夠加入我哋呢一個銀髮友善嘅行列啦。咁同我哋一齊攜手去到為香港創造一個老有所依啦、老有所屬啦，同埋老有所為嘅一個生活環境。咁而未來嚟講咧，其實我哋同好多業主嘅組織咧都有好多嘅聯繫嘅。咁我哋亦都會咧去盡量咧就幫佢哋向佢哋嘅設施同埋設備咧就去更新。咁尤其是係比較一啲年長嘅屋苑啦，咁嗰個長者嗰個人口越嚟越多嘅時候咧，我哋更加會積極去到加快呢一個設施嗰個更新啦，同埋我哋會幫佢哋去做一啲唔同嘅長者多樣化嘅活動，譬如一啲工作坊啊，或者係一啲簡單嘅課程，咁都係希望啲老人家係可以咧就生活得開心啦，咁同埋咧就有歸屬感啦，有幸福感啦，亦都同呢一個社區係可以有一個聯繫性咯。好多謝你分享啦，好多謝你哋企業咧咁熱心、咁貼心啦，去諗咁多咧，係對呢個社區啦銀髮友善嘅服務嘅，好多謝你分享。Thank you。係。